Hello， 大家好，又係我主持人阿龍啊。咁阿龍今日咧嚟到啦我哋中山坦洲呢度啊。咁今期嘅視頻咧，阿龍係想同大家去分享係我哋大灣區呢度100萬可以揀到嘅3房。咁咧前一期嘅話，亦都有啲粉絲揾到阿龍啦就諗住嗰幾年準備要退休咗啦，就想過嚟我哋大灣區呢度養老啦、退休啦，係嘛？咁咧就諗住咧想要攞100萬。想要買3房，問到阿龍有咩好嘅推薦俾到佢哋俾到大家咁咧我亦都揾過啦好多嘅項目啦，好多嘅區域啦。咁100萬嘅話可以選擇嘅咧，可能就係珠海嘅島門啦，係嘛？中山坦洲呢度嘅可能可以去揀嘅，唔係好多大家唔要認為坦洲嘅房好平，其實你一計下佢嘅總價落嚟嘅話，真係都要超過100萬嘅，真係㗎。因為可能有啲樓盤嘅話，佢價錢可能就係9000幾蚊都係有嘅，1萬出頭嘅1萬1嘅都係有嘅。但係咧，其實你哋去到咗啦現場，去揀咗啦適合我哋嘅、適合你哋嘅啲房，話一計總價落嚟嘅話，超過100萬嘅咯喎，真係好正常噶啦。所以咧我就去揀咗啦好多嘅項目咯，就覺得最終覺得就係我新豪嘅呢個項目非常之適合。非常之值得同大家去推介嘅咁呢一個小區嘅話就係國際花城啦展繡國際花城呢一個小區咁之前嘅話呢個小區我係好少同大家去分享過㗎。咁之前嘅話係我心目中嘅話就係佢嘅位置咧相對嚟講為遠啲，因為離我哋嘅廣州大橋咧為可能會用到半個鐘或者40分鐘嘅一個距離咁咧佢呢一個區咧佢係屬於坦洲嘅北區北位咁個樣嘅，所以佢周邊嗰啲項目相對嚟講為少啲包括我哋周邊啲街市啲市場啲商場可能就冇坦洲中心點嘅位置好冇嗰邊嘅人流多。但係咧，你講係坦洲嘅環境咧最靚仔嘅咧，我都覺得就係呢一個小區咧大家亦都睇到我身後嘅呢一個湖景，係咪係超級靚嘅咁咧我都覺得。呢個區咧有佢嘅優點，有佢嘅缺點啦，係嘛？但係我最終覺得咯，100萬3房呢一個小區真係值得大家過嚟睇一下嘅。最主要咧，我就覺得佢呢度嘅一個房型，亦都係非常之值得同大家去推介嘅，就係89個平方嘅3房兩廁。咁呢一種面積咧，佢嘅總價記錄嚟嘅話，可能就係95萬到100萬之間呢個階段。咁咧呢個小區咧呢排亦都有啲政策優惠嘅啲政策放出嚟，就係佢送全屋嘅家私家電啦，可以達到拎包入住嘅喎。咁我就覺得哇咁 OK 喎，好抵咯喎，係嘛？100萬帶埋全屋嘅啲嘢直接就開嚟，就直接就可以住嘅啦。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啦。所以今日咧先係嚟到我哋呢度，同大家咧嚟介紹呢一個項目好嘛？而家咧我哋就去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可以同大家去講下呢一個房型，然之後嘅話睇下呢一個房型值唔值得大家入手，好嘛？我哋依家出發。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到咗我哋示範單位嘅位置啦咁咧有啲少少可惜因為我哋嘅示範單位嘅話，唔係在我哋嘅實地樓上邊係咁樣，係屬於呢啲一文字，但係唔緊要啦，我哋先睇下佢嘅房型先啦，係嘛？咁最主要咧
就係我覺得咯，就係佢嘅價錢啦，係嘛？咁就係啱先我講嘅100萬以內㗎嚇。我睇過啦，就係坦洲呢度咁多嘅個項目入邊嘅話，就係值得佢呢個房型呢個戶型可以值得同大家去推介嘅嚇。咁右手邊呢個咧108嘅咧，可能會超出啲預算啊，佢個價錢咧可能要去到120萬度啊咁樣嘅。咁100萬以內嘅咧，就係值得有我哋呢一個98個平方嘅房型啦。咁呢個房型嘅話，可以係咁講啦，佢係屬於朝南嘅戶型。非常好咯個方位，然之後嘅話，佢嘅實用面積亦都係非常之高嘅，可以達到95%咁左右嘅，非常靚仔咯，係嘛？咁咧呢排咧，我哋呢個小區咧，亦都俾出咗啦好多嗰啲政策，就係佢全屋嘅家私家電都係送埋俾到你，真係我覺得可以拎包入住嘅，咁真係可以揀翻好多嘅成品嘅咯，好多嘅錢嘅咯，係嘛 ？OK， 先同大家嚟講下呢一個房型先啦。入門咧嗱，呢個位置鞋櫃嘅位置、玄關嘅位置呢個位置咧，佢係送一半嘅面積嘅，一半嘅面積啊，幾好啊！呢度咧就冇鞋櫃，咁大家後期嘅話就需要加一個鞋櫃，就除咗鞋櫃冇，其他嘅都係有嘅，睇下。家具啊、sofa 啊、飯台啊，係嘛？呢啲茶几啊、床啊咩全部都有晒㗎啦！真係拎包入住哇！睇到未？全部都有寫住呢啲送埋嘅，全部都有寫住嘅全部送埋入邊睇到嘅所有啲嘢可能除咗啦呢啲可以同呢啲花啊呢啲畫啊唔係之外，其他都係有晒㗎啦！電視睇到未？電視櫃嗰個茶几啊、sofa 啦、空調啦，全部都係送埋晒㗎啦，真係 OK 啊，幾好啊，性價比我覺得係好高咯，係嘛？咁睇下啲廳嘅開間啦，廳嘅開間還 OK 3.6米嘅一個開間係嘛？咁咧呢個景咧可能我哋呢個房型嘅話係睇唔到呢個一個景嘅，佢嘅景觀咧就係睇我哋小區嘅園林嘅呢一點我一定要同大家去講下，因為大家好多喺 YouTube 上邊嘅話就係一直哇89個平方100萬唔到可以買到咁靚嘅景係嘛？性價比幾高啊，其實真係唔係㗎，呢個戶型係睇唔到嘅睇唔到呢個景㗎嗱呢個陽台咧，呢個陽台係送一半嘅面積嘅一半嘅面積嘅非常實用咯外邊陽台外邊咧。亦都洗衣機都係送埋俾到大家㗎，真係幾好咯！如果買呢啲嘢嘅話，雖然話唔係好值咩錢㗎啦，但係我覺得咯就係好省很節約時間成本啊！真係咁嘅樣啊！你買間屋過嚟做呢啲唔使你又去買又去揾家啲廠呢啲去定製呢之類㗎啦。覺得好簡時好省時間咯，咁樣噶啦OK， 嚟睇下我哋嘅廚房啦。咁廚房咧就稍微細咗啲，因為一個 U 字形嘅房型咯，就我睇個位置嘅話，就可能2個人喺度就差唔多噶啦。咁入邊嗰啲交流標準咧，呢啲都係有噶啦。廚房嘅3件套都係有嘅，包括我哋嘅雪櫃呢啲都係送都係有晒噶啦。OK 幾好咁我哋再過嚟睇下我哋嘅房間啦。咁入邊咧仲有3個房間，2個洗手間㗎。咁其實89個平方呢種戶型嘅話，可以做到3房2廁嘅話，呢種相對嚟講，我覺得係好實用㗎啦，先嚟睇下我哋嘅呢一個洗手間先，呢個係公共洗手間間室分離嘅一個3段式嘅呢啲呢啲都全部都係做好㗎啦都係有㗎啦OK， 再嚟睇下我哋嘅房間，先嚟睇下我哋嘅第一個房間。係嘛？睇下啲空間呢一張床嘅話，佢係1.5米嘅床嘅，1.5米嘅床，放得落一個床頭櫃啦、衣櫃啦，呢啲全部都係送埋晒㗎睇到未？上邊有啲空調包括我哋嘅窗簾啦都係送埋晒㗎啦，都係有㗎啦呢啲真係 OK 我都覺得咯，醒咗咯，揀咗好多嘅成品咯。呢個房間嚟睇下，咁呢個房間嘅話，咁到時候我哋交付嘅時候咧，呢度係一個陽台嚟㗎，可以睇到呢一個溫馨提示係一個陽台嚟㗎。但係唯獨咧，就係我哋呢一個房間可以睇到啱先我哋客廳睇到嘅嗰個湖景呢個方位可以睇到啲睇到啲湖景
係 OK 嘅咯。咁後期嘅話，大家就睇下大家嘅需求。如果需要3房啊，就可以改善我哋嘅示範單位咁嘅樣啊，做一個房間。咁如果唔使嘅話，呢度就可以做一個露台啊、雙海陽台啊喺度，放啲茶几喺度啊，飲咖啡啊都係 OK 嘅啊。主人房係一個到家啦嚇，睇下入邊淋浴室入邊嗰啲空間啊，其實都係 OK 嘅，都係 OK，大細都 OK 嘅。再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嘅位置啦嚇。床咧亦都係1.5米嘅床啊，放得落一個床頭櫃啊，衣櫃啊。咁衣櫃嘅話，呢個櫃嘅話，大家可以睇得出啊，佢唔係定制嘅，做到頂嘅，就係買現成嘅。買現成嗰啲櫃咯，咁個樣噶啦啊。咁啊呢個方位嘅話就係睇我哋小區園林嘅朝南嘅啊。好嘛，咁呢一個嘅話就係今日想同大家去介紹嘅國際蛙城89個平方呢個戶型嘅房型噶啦啊。咁咧就係我覺得咯，我睇過啦中山坦洲咁多嘅樓盤入邊啊，就係我只話係100萬以內㗎，可以揀到嘅啲3房啦，我都覺得呢一個小區啦，呢個房型相對嚟講比較適合大家嘅。咁佢嘅位置咧，可能就係遠咗啦啲，去到我哋嘅廣州大橋咧，可能要去到40分鐘咁樣30分鐘到40分鐘之間係遠啲，但係咧佢嘅房型靚啊，係嘛？嗱，就係我哋睇嘅今日睇嘅呢一個OK 啊，方方正正係嘛，冇咩拐就拐來拐去嘅，仲送你咁多嘅嘢嚇。應該呢個單位嘅話，依家目前咧可以揀嘅樓層相對嚟講係比較多啲㗎。咁我記一個中間嘅樓層嘅價錢俾到大家咯。我比如話13樓啦，13樓可能就係96萬就可以買到噶啦，96萬。咁依家咧呢一個開發商嘅咧，亦都俾咗啦啲優惠嘅政策啊，就係你首期只需要0.5成嘅首期咁90幾萬嘅話，0.5成嘅話就係5萬蚊到咯喎。5萬蚊到嘅一個首期㗎啦，係純首期嚟㗎，唔需要話你今年先俾呢一個明年後年咧先俾其他嘅首期，唔使㗎，唔係嘅話就直接5萬蚊嘅一個首期就可以買到㗎啦，剩下嘅90萬就可以做銀行貸款㗎啦。咁我記過啦就係90萬嘅一個月供嘅話，30年就係3700蚊到就可以落地㗎啦。我覺得係性價比相對嚟講係比較高啲咯。咁我都覺得非常之適合啲真係唔想攞出咁多嘅錢去買一間樓嘅唔使俾自己咁大壓力嘅，係嘛？又想要周邊嗰啲環境各個方面靚啲㗎真係呢一個小區呢一個房型真係值得大家過嚟睇下。好嘛，咁咧今期嘅視頻咧，亦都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希望阿龍嘅今期嘅呢一期嘅視頻咧，可以俾到大家一啲參考咯咁樣嘅。好嘛，咁咧今期嘅視頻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仲有啲咩唔明嘅，或者想要了解更多嘅，都可以係後台 WhatsApp 阿龍嘅。咁阿龍嘅話，亦都係俾一啲資料同埋周邊嗰啲樓盤嗰啲情況啦、啲行情啦，發俾到大家做一個參考嘅好嘛，咁咧今期視頻就係咁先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